大家好，我係靈魂打火機。呢個 K 係我朋友，想自我介紹下。我個K E N。哈哈哈，哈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唔係介紹呢個人啦，我哋而家睇下呢個節目有咩用啦，係嘛？有咩節目嚟？聖誕節目啊？嗱，係啊，聖誕節目啊，大家睇到呢嚿嘢啦。呢個嘢係上網 down 翻嚟嘅。好，而家睇下呢個無聊搞作有咩用啊？唔使話，係咪知啊？K E N。誒，有雪花噶，唔得意嘅。等等先，我再傾。有歌聽仲要。好聽完啦，大家都想如果想要呢個程式就嚟我呢間公司啦。多謝。